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ichard Fast 嘅 Steven。咁啊睇到啦，英國正常嘅天氣365日係咁落雨嘅。咁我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呢個 house 有個例外係非常之有趣嘅，就係咧關於花園嘅問題。我哋先嚟睇一睇先啦。你可以見到呢個花園咧係長滿咗雜草嘅喎。咁個 background 究竟係點咧？其實係一個香港嘅業主咧買咗呢個單位之後咧，租咗俾個開發商，開發商走咗之後個單位就吉咗出嚟啦。咁咧我哋接手嘅時候發現到鄰居塞咗幾張信落嚟喎。咁打開咗張信，佢就有個 topic 好嘅搞笑嘅，叫做 bamboo invasion，係咩意思咧？你屋企啲竹生得太勁啦，嗰啲根咧慘到去人哋屋企後花園度喎。咁而家帶你嚟睇下呢個狀態。嗱，啲草咧係已經去到 Steven 嘅膝頭哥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睇到呢一度嘅 bamboo 就係所謂嘅竹啦，都長得係幾高幾茂盛噶啦。咁咧可以望，即係而家我哋係睇唔到嘅。我地下咧，佢哋啲根咧，咁佢慘到去鄰居呢個 fence 嘅後邊，佢就投訴啦，就要揾律師去告呢個業主。咁啊，業主係咪無辜咧？叫做一半一半啦，因為個開發商交樓嘅時候冇同我講清楚呢啲咁嘅問題。因為開發商交樓嘅時候其實唔會幫你種竹啊，唔會幫你種咩嘅。咁啊，業主就中招啦。今日嚟嘅最主要目的咧就影啲相，究竟問下佢哋要刮咗呢嚿出嚟係幾多錢，係點樣去斷尾係幾多錢。咁呢件事我之後再繼續同你哋 update。